或者你同我都幻想過拎起一支畫筆喺城市某個角落裏面寫生，不過你可能礙於唔敢一個人行動，而最終放棄呢個浪漫嘅念頭。但如果一班人一齊畫畫，你會唔會加入呢？歡迎你哋今日嚟啊！唔係今日天氣麻麻地，但係多謝晒你哋嚟嘅。我陣間會再用英文講俾有幾位Sorry, I will repeat in English 嗱，我想講一講咧，今日咧我哋嚟畫西營盤啦。咁其實主要係有個目的嘅，因為咧Urban Sketches Hong Kong 咧就下年4月咧就準備會有個 exhibition。Urban Sketches 喺美國成立於2009年，係一個世界性嘅速寫組織，而香港分支有超過7000個成員。佢哋不時會到訪唔同地方集體寫生，每次速寫活動都吸引到30-40人參加，非常熱鬧。而香港嘅核心成員有好幾位 ，Alvin 就係其中一個。我哋個組織速寫香港咧，就喺2013年啦，我Gary 同阿 Ben 啦，咁佢幾個成立嘅。咁當時就都係見到即係志同道合，好多朋友都好中意喺街度一齊畫畫。咁當時個模式咧就只係想聚一聚喺街畫畫，但係跟住我哋發覺原來國際上有個組織叫做速寫即係 Urban Sketches 啊，中文就叫速寫人啦。咁就已經喺09年成立咗，咁我哋就想將佢哋嗰個理念咧就 adopt 就喺香港，因為當時未有嘅，咁我哋就用佢個方法喺香港推動呢個喺街頭畫畫嘅活動啦。我哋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希望即係叫城市人咧 slow down 啦，亦都係去欣賞返自己嘅城市啦。同埋就將我哋成日都就咁用影相去打卡啊，或者係影相去記錄自己嗰個生活嗰樣嘢咧，就想用畫去記錄啦。同埋咧，我哋嘅宗旨最重要一點就係我哋按 location 嘅畫嘅畫，我哋唔會影幅相翻去抄，或者係憑記憶去畫翻出嚟。我哋一定係坐喺現場1個鐘、2個鐘咁樣去將睇到嘅嘢消化咗，然後畫咗落去紙度或者即係 iPad 度。速寫係一種慢，有人願意花時間靜落嚟，為城市嘅變遷好好記錄。我哋其實咧點解亦都揀西營盤？因為西營盤咧，我就唔係好熟嘅，但係應該 Vincent 可以講一下，因為佢喺度住咗10幾年。我就知道咧，我之前嚟過西營盤畫嘅時候咧，就有啲街坊都會走嚟同我講話起咗地鐵之後啊，變咗好多啊，好唔同啊咁樣啦。咁我估好多人都知道，即係其實一有地鐵嘅地方咧，後邊嗰座都冇咗啦，即係好多嘢都會唔見咗嘅。咁所以我哋想盡量咧記錄多少少呢啲變遷啦，即係最好就揾啲舊區嘅特色嚟畫下啦。咁你話嗰個變化變咗啲咩？就當然係以前咧，真係10幾年前咧，冇咁多後生仔啊、外國人咧喺度會出現嘅，差唔多全部都係啲老人家，都冇咁多咖啡，冇啲咖啡啊、啲 coffee 啊、bar 啊、餐廳，因為真係一個好舊嘅老區嚟。咁都係得翻你只一見到嗰啲樓，其實都係4-5層樓高，大部分都係冇 lift 嘅。你而家差唔多見到所有係最耐嘅呢一座嘅新樓，就其實都係大約係7-8年前，所以10幾年前其實係真係一啲好老人家啊嘅人先至喺度住。城市速寫強調環境周遭同故事性，如果刻意去模仿，又或者係畫一個模特兒，速寫組織就唔鼓勵啦。但係一個城市嘅日常風景，
究竟喺一班畫家當中有咩珍貴之處呢？以香港為家，用 iPad 作畫成名嘅 Rob Sketchman 喺佢眼中，速寫就有一股難以言喻嘅感染力。平時咧，你去 MRT 啦、MTR 行下我咩街啦，人哋唔會stop 下同你傾偈嘅。平時啦 ，because everybody rushing 啊，好忙啊嘛。But if I'm drawing 咧，我坐下畫下嘢咧。有 neighborhood 附近一定有人幾個人會停下，你做乜嘢啊？你點解會畫喺呢度啊？你睇乜嘢係好欣賞㗎 ？So 我覺得呢個係好特別 ，because 平時咧 people are very guarded， they don't want to talk to you，right？ And 香港人 are famous for 好忙冇時間同你傾嘅。But this particular thing, urban sketching 咧。I find that the Hong Kong people, they let their guard down. They're more relaxed, so they will talk to you. And this, I find, it's not just Hong Kong. Many other countries 都係咁。Even they know you're a stranger， 平時唔會同你傾㗎嘛，有咩講啫 ？But because you're drawing their country or you're drawing their city, they appreciate it. 城市速寫令陌生人放低防衛，停低，重新認識一個地方嘅細緻美麗。城市速寫除咗可以為重新發掘一啲我哋平日忽略嘅細節，提供一個嶄新嘅角度，原來仲可以為社區好好連結。舉一個例子就係曾經喺西貢一個村啦，就唔係西貢市裏邊嘅，咁我就去夏天畫2棵鳳凰木。嗰陣時係盛夏，咁鳳凰木盛夏就開晒花，開滿晒。咁其實我喺度畫嘅喎，咁畫下突然間有個婆婆行過嚟，咁佢行過嚟佢就好有興趣睇我畫嘢，咁佢就好欣賞啦。於是佢停低咧就講咗啲嘢俾我聽，佢話：你前邊畫緊呢2棵鳳凰木咧，係佢後生嘅時候，佢結婚嘅時候佢老公種嘅，但係而家已經係2棵都好高大嘅樹開晒花。咁係好特別嘅，你冇諗到你畫嘅時候會突然間，即係好似突然間同呢個 community 裏邊一啲存在緊嘅，即係就喺度生存、喺度生活嘅人，突然間好似聯繫咗咁，而且佢仲將一啲故事話俾我聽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好深刻經驗，而呢啲事情耐唔中都會發生嘅，即係當你出街畫嘅時候。每次速寫活動完結之前，呢班城市嘅畫家都會聚集一齊，將作品放晒出嚟晒冷，互相切磋分享。Okay, Rob, you want to say a few words? Better than tell you how I did it, let me show you. So basically I start with the line work just to get the structure in, and then after that I start adding colors. So I've got several layers going there. 搞手之一嘅 Alvin 仲話：呢個分享環節唔係個個地方都有，例如好似強調個人風格嘅美國就唔會有晒冷嘅分享啦，而香港人就冇呢方面嘅包袱，大方分享。就望咯，景咧有2個 spotlight 係想交代嘅，就係呢棵樹啦。其實大家都知道樹令到件事好精神病可以係，咁本身襯翻個精神病，所以我就落墨咗喺呢度同埋呢度咯。其實。咁呢啲車係幫到另一個透視感咧，係再強勁啲。咁啊加啲色啦咁樣，主要係呢等嘢同呢等嘢，用嗰啲快啲嘅方法嚟畫，唔會咁 detail， 因為太 detail 會好似罰抄咁樣，好辛苦嘅其實。呢一班人有啲係建築師，有啲係美術老師，佢哋從事唔同嘅行業，擁有唔同嘅國籍，聯繫佢哋嘅就係一幅幅城市插畫。咁我哋個組織個宗旨都係就係希望即係城市人可以重新執起一支筆，即係用翻手去做翻一啲記錄嚇，就唔係就咁用一個1-2秒影幅相嗰種記錄，同埋多啲思考啦嚇。即係其實我諗。唔單止係我哋呢個組織嘅，我見到網度好多譬如關於寫字啊，
或者係一啲做啲手工嘅組織咧，其實我諗佢哋都係好似嘅，就係想原始啲用翻隻手去做翻呢一啲天生就應該要做嘅嘢咁樣樣。咁但係我哋喺香港就主要係想推動翻，即係城市人係記錄翻自己喜愛嘅城市，唔係好似寫日記咁嚇，而係只不過日記係用畫去記錄。喺佢哋嘅畫作入面，你又揾唔揾到屬於你哋嘅香港故事呢？